佢啱佢啱。大部分人都唔知道打拳嘅嘢。成日好多人問我乜嘢係 boxing， 呢啲都唔係。簡單啲講，拳擊係乜嘢咧？配合步伐，企穩出拳就係我哋拳擊啦。攻擊咧，我哋包括有左直、右直、左勾、右勾、左上、右上打，全部都淨係用拳鋒位。我哋可以打嘅位置咧，就係耳仔正面塊面啦，同埋我哋嘅上身腰以上，上身唔打得頸後腦位置腰以下。點解我成日強調出直拳要伸直？勾拳就起踭咧，因為打 boxing 我哋都有一套標準嘅，唔係話你出咗拳就出咗拳嘅，要裁判同觀眾睇到先有用噶嘛。除咗呢6種拳，我哋仲有其他演變出嚟嘅，有 overhand 啦，同埋 trap hook，但係我哋嘅 super punch 同埋邊錘係唔可以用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咁係 boxing，佢啱佢啱。